周哥生日快樂！多謝多謝多謝。18歲啊！係啊係啊係嚇。18歲。嚇？18歲生日。唔係唔係。俾多次機會佢，周哥。俾多次機會你，我係47對。有咩生日願望啊，秀秀？生日願望都係一樣噶啦，身體健康啦，各位朋友啊，自己屋企人啊，個個都生活愉快咯。係。嗰日有兩個華哥同你一齊上台。好大班人同你慶祝喎。唱歌。係啊，嗰日真係好意外啊！你知道點樣意外法啦？我坐喺度㗎，忽然間有兩個華仔稱起我喎。咦？我話做咩咪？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咁行原來咧係同我做生日，我非常之意外啊！係啊！咁啲仔女啊、孫啊、侄啊，點同你過生日啊？咁梗係食飯啦啲孫叔屋企人啦，同埋啲朋友咁大家一齊有冇？嗰日咪未試過咁多人，有阿發哥啦，有阿校長啦，佢哋同你一齊唱生日歌。未曾試過啊！咁大個仔，47對啊，都未曾試過有咁大場面。不過咁樣有意外嘅就咩咧？就係嗰啲盆菜宴啦，成千人嘅都有同我做。嗰日好難忘啊！呢個真係。係啊！嗰日發哥仲要跑完馬拉松，夜晚同你一齊慶祝生日喎。唔係，佢第日先至，第日先至跑㗎。佢真係好嘢啊！真係好嘢。有冇叫你去跑啊？有冇叫你跑啊？冇。叫我同阿周公跑啊！係啊！瞓覺啊！但係你有冇跑步試下？跑幾步就得，跑幾步就得。馬拉松唔得。你有冇見到阿劉江啊、爆姐啊同鄭則仕佢哋都有跑？係啊！我喺電視都約睇到佢哋啊，真係好嘢，真係值得鼓掌啊！咁幾時你又開紅館啊？紅館啊？今年會㗎。就快㗎啦！係咪之前都順便去睇咗學友個演唱會啊？係啊！學友真係唔玩得㗎佢知道我去睇啊！佢叫我點3首歌佢唱俾我聽咁樣我都好開心啲契仔都好有心喎，好孝心。係啊！真係個契仔契女都好有心。因為佢次次開 show 咧，都一定要翻位俾契爺㗎。冇我唔敢再叫佢哋㗎啦。真係次次都叫唔好意思啦。冇錯。佢首要嚟嘅咧，咁我就歡迎啦，係嘛？不過張家輝咧我就一定指定叫佢嚟㗎啦。因為有一次咧唔叫佢咧，佢就話：唔好意思啊，你唔叫我唔得啊，咁樣啊。係咪摸下成成塊面啊？摸成成塊面。摸成成塊面啊！摸慣㗎啦。